7號靈數能量嘅朋友，好理智型，好中意 prove 一啲嘢嘅，做嘢好有 plan 啦。咁同埋咧，佢會學好多嘅嘢。佢嘅目的咧係知道個真相，佢求真。佢對生命上面所有嘅人事物咧都充滿質疑嘅，好多嘢咧都唔可信嘅。佢只會相信佢自己理解出嚟嘅嘢嘅，認定咗佢自己認為嘅真相嘅話咧，佢就唔容易去改變嘅。千祈唔可以話佢蠢，同埋咧唔可以呃佢。你呃佢嘅話咧就冇朋友做噶啦。欺騙係佢最大嘅底線。佢好需要有自己嘅空間，就算咧同自己中意嘅人一齊咧，佢都會保持一個適當嘅距離嘅。佢好少即興嘅，好多嘢都要 plan 定嘅，有計劃咁樣去行事。如果咧打破咗佢計劃嘅話咧，佢就會有崩潰嘅情況出現嘅。7號嘅朋友，你嘅課題係啲咩呢？你好怕中伏，你好怕你自己嘅計劃咧被破壞。生命應該係無常嘅，反而多啲相信自己嘅直覺嘅話咧，得出嚟嘅結果往往比你分析過後、計劃過後咧而成功率比較高嘅。接受生命嘅無常，你可能就係生命嘅大贏家啦。